船矛嘅圖案嘅，咁另外仲有天藍色嘅格仔外套，再配 cap 帽嘅。咁另外嘅小 model 咧就係饅頭啦，咁啊你見到佢淺粉紅色咧，咁啊為呢個主要嘅 colour，咁啊配合咧好似小貓咪咁得意嘅。咁呢隻貓咪係非常之活潑嘅喎，大家見到佢又擺 pose 啊，咁啊佢唔好似阿尖都幾波咁樣淨係瞓覺嘅，咁佢有好多咧好可愛好得意嘅 pose 啊，好醒目精靈咁樣嘅。你亦都見到 Ivan 咧，哇嗰啲1、2、3錯咁樣咧，佢好多，你聽唔睇到佢個嘴啊？佢嘴係森美嗰啲嘴嚟㗎，咁啊端起咗啊，準備俾大家，喂快啲同我影張相啦咁樣嘅。哇！一個粉紅同一個藍色嘅配搭，非常之靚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咁有另外2位小 model 出場咯喎，咁啊影男有 Joseph， 啱啱除低咗眼鏡同大家打個招呼嘅，見到佢件衫咧就印有唔同嘅鬍鬚 pattern 嘅呢一件粉紅色間條添。